好多人就係話，好似香港嗰啲朋友啊，佢明明係有500萬現金㗎，佢仲要買1500萬嘅樓，樓市好，市道好，經濟好就冇問題。經濟唔好跌3成，就係啱啱將你嗰500萬跌晒，奮鬥一生啊，到最後啊一切歸零。即係樓係真係攞嚟住或者攞嚟投資啦呢度，但唔係攞嚟炒嘅，你炒唔起嘅。其實我都有置業喺內地啊，我係買樓，我唔係供樓啊。好多人咧買樓，但係佢哋供樓，呢個做法咧，我覺得係有問題。香港一樣即係你有500萬嘅現金，你可以去買二手居屋㗎。你做咩一定要去買1500萬嘅樓？二手居屋你一次過俾晒，咪就安樂。而家好多人有抑鬱症啦，因為壓力太大，甚至癌症都係壓力大整出嚟㗎。咁我覺得你做咩要搞到自己咁大壓力？你有幾百萬喎，好好㗎咯喎！你做咩要幾百萬？明明係正嘅資產，你要一買咗樓你就變咗你爭人錢啦。本來嗰啲錢係你嘅，而家你倒轉頭爭人1000萬。你明明有500萬，而家倒轉爭人1000萬，咩世界？做咩要搞到自己爭人周身債咧？所以我就覺得大家量力而為啦，真係嘅。